好浪漫嘅粉紅色星星網紗 ruffle 配咗閃片嘅，咁啊齊地嘅呢個款係。咁咧呢個係有袖嘅 V 領有袖嘅，可以遮下手臂啦。你見呢個咧行起路上嚟咧好方便㗎，真係唔會棘到啦，係。可以遮到手臂嘅，咁咧嗱，我而家唔算 fit 身嘅，係因為你見到後邊恐龍咁樣係。所以呢啲衫咧係啦，我要講喎，啲衫咧唔係你覺得有時我喺卡文你咁瘦我邊日啱着啊？其實我想講你嘅衫咧係唔細件嘅，你因為我後邊係夾晒夾㗎，係要係。因為咧改衫都有損耗嘅，因為我就咁影相，我就覺得唔改啦，費事件衫即係改多會殘噶嘛係。咁咧睇下嗱，呢個好靚㗎，實物有呢個係星星網紗啦，跟住有閃片嘅係。咁咧講下提一提先，我哋嘅首飾咧都係有得租借嘅，有得租借嘅係。記住啦，就係上中晚中我哋免費試身嘅，係啦，新張營業免費試身，咁咧你就WhatsApp Connie 啦，WhatsApp Connie，係啦，好啦，多謝晒大家，拜拜，好快手啊嘛，又一個。